小朋友，我哋今日要學嘅字係書。書，書字上面嗰啲橫線呢，就好似一本本搭起咗嘅書咁。你睇下呢度，哇，有好多本書搭到好高啊！下面呢個呢，就係一個櫃桶嚟嘅。不如我哋一齊將呢啲書放晒入去下邊個櫃桶入邊啦。哎呀，啲書多到載唔晒添，咁我哋再嚟一次啦。呢度上邊有啲咩啊？係啦，有好多本書，準備好未呢？一二三，一齊將啲書放入櫃桶入邊啦。呢個就係書字啦。跟住落嚟，我哋一齊睇下書嘅配詞：書本、書包、書桌、書店、看圖書。記住呢個故事，認字就係咁簡單㗎喇，記得訂閱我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